嘉文你又 fit 咗啦！之前咧你個盤骨啦、下身咧都比較脹啦、比較闊嘅。咁而家咧我真係見到你明顯改善咗喎！你做咗啲乜嘢啊？我做咗啲阿 Vinny 教我嘅髖關節運動。即係我哋嘅盤骨操啦，係咪啊？咁你覺得有啲乜嘢唔同咗啊？之前一路以為生完小朋友都10幾年啦，咁以為係生小朋友之後咧就盤骨向外橫咗出去嘅，但係而家咧操咗跟咗 Vinny 2個禮拜度啦，每日都操下，咁就開始有少少感覺，覺得唔係個感覺係唔係喺出邊咯？轉個身嚟睇下先啦。係啊，好似向翻內咯。好好啊。有個向外同內嘅感覺㗎。即係好似冇咁可以收窄翻咁樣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做咗啲乜嘢運動啊？盤骨操係點樣做法？做幾多組或者做幾多下？我通常會瞓喺瑜伽席度啦，咁我 total 會做100下嘅。咁其實頭嗰20下咧都係鬆翻啲肌肉啦，同埋鬆翻個關節，咁就跟住之後就慢慢10下咁上咯。一路慢慢再加強翻，係咪啊？好好啊！下次咧你一定要拍片。好，咁而家咧即刻分享嘉文究竟做咗100下乜嘢動作咯喎。咁其實咧我教佢好簡單嘅啫，可以每一晚臨瞓之前啦，或者起身之後啦，我哋咧可以喺張床上面或者瑜伽席上面瞓低，然之後曲腳踩住張床，雙手啦我哋捉住腳眼嘅位置，而我哋雙腳嘅闊度咧大概就係一張瑜伽席嘅闊度嘅啫。跟住就係將我哋一隻腳慢慢放落去，盡量咧可以將我哋嘅大髀膝頭哥係放到落地下嘅。咁當然啦，每個人個跟腱都唔同，有啲人好緊，有啲人好鬆，所以咧未必一定掂到，但係盡量將佢放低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左右交替咁樣做，左右為止一下。嘉文就係咁樣去做100下啦，好輕鬆好簡單，就慢慢修正翻我哋盤骨啦。咁因為佢頭先都有分享啦，就係個盤骨有少少外擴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動作咧就係修復我哋呢一個位置嘅啦。咁而之後咧我都會再教佢，可能除咗喺床上面以外嘅動作，我哋可以加強我哋嘅鍛鍊嘅，可以做啲乜咧？而家即刻都同大家分享咯喎。咁好簡單啦，我哋咧可以喺瑜伽席上面啊，就唔好喺張床度啦。喺瑜伽席上面咧，我哋可以跪喺度，跟住咧，我哋後腳咧，盡量將我哋個腳掌、腳背都係放落地下嘅，係啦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升起咗一個腳嘅話啦，呢個位置升高離開咗，我哋個膝頭哥咧，相對就會再用力壓落去。如果我哋可以咧打平嘅話咧，相對我哋就會成隻腳、小腿都係用緊力啦，咁所以留意翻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跪咗喺度嘅時間啦，有機會膝頭哥覺得好硬地嘅，我哋可以將瑜伽席接埋，跟住厚啲嘅時候咪舒服啲咯。但係亦都可以咧接條毛巾仔，係啦，薄薄地嘅，跟住然之後墊住，亦都會舒服啲嘅。好，跟住然之後我哋一隻腳咧就係向外踏，咁個闊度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我哋今次腳掌係踩喺瑜伽席嘅前面嘅一邊，而膝頭哥就係瑜伽席嘅後面，所以咧我哋唔係一個直線，唔係水平線嘅。好，然後我哋咧好簡單，將我哋個人修正，攞翻一個直線，隻腳伸咗出去之後，踩實個地下，將我哋個膝頭哥慢慢曲腳落去，上翻嚟，落去。上翻嚟就係咁簡單。咁呢啲動作啦，我哋都係修正盤骨嘅動作嚟嘅。咁我哋每日咧可以做10下至20下為止一組，做完一邊再做另一邊。咁最好落去嘅時候啦，盡量落低少少，最好就係做咗10下之後，最後嗰一下落去 hold 住，要感覺到有少少拉扯感嘅。跟住上翻嚟就可以轉另一邊嘅啦。同樣啦，都係將隻腳踩喺邊邊嘅位置，落去上嚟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做運動咧都會諗啊，咁我哋幾時吸啊，幾時呼啊？其實我覺得冇一個確定嘅究竟幾時吸、幾時呼嘅答案。反而咧，我就想大家確保自己有呼吸嘅啫。因為閉氣咁樣做運動咧，的確係容易令自己頭暈啦。咁而我哋咧，平時
若然真係要有個好 standard 嘅答案嘅話，我哋就會吸氣預備，呼氣，吸，呼。不過咧，我亦都有好多學生啦，就係因為又要諗住個呼吸，又要諗住個動作，跟住最後就係唔知點樣做啦，或者好似好亂啦，所以就簡單啲，記得有呼吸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做10下，跟住然之後或者你哋時間許可咧，就做20下。咁然後第二個動作咯，今次咧我哋將隻腳掌腳趾係指向前面嘅。然後咧，我哋今次就係水平線啦，膝頭哥同埋踩嘅腳掌位係同一個水平嘅，唔會前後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雙手伸直，將個 pat pat 向後坐低。咁你會發覺啦，小腿有拉扯感，大髀有用力，上嚟拉翻直，盤骨感覺咧會有拉伸嘅感覺嘅一啲筋腱。然後 pat pat 咧，亦都會有用力嘅感覺。我哋一樣係做10下落去，上嚟，吸，呼。因為好似呢啲動作咧，我會覺得其實我落去都要用力，所以你話係咪真係落用力嘅時候吸氣，或者放鬆嘅時候呼氣咧？真係冇一定嘅。好，繼續吸氣，呼。吸，呼，做咗幾下咧，其實你就已經開始感覺大髀有啲感覺㗎啦。咁同埋啦，我就踩咗瑜伽隻出面啫，你哋咧最好真係喺返瑜伽隻裡面度做嘅。好，做完一邊啦，同樣都係做另一邊啦。咁絕對係夠位嘅，膝頭哥喺前面，腳掌喺後面，水平線。好，跟住然之後落去。上嚟，落去，上嚟。咁有啲人咧，可能跟腱好緊咧，個腳掌如果我哋一坐落去嘅時候咧，好似會離開啊。其實都唔緊要嘅，我哋咧可以上嚟踩翻落去，輕鬆啲。因為我哋要知道自己做緊邊一個部位先，係啦。我哋重點可能都係想喐緊我哋個盤骨啦，喐緊我哋個 pat pat 啦，用緊我哋核心嘅肌肉嘅。咁我哋個腳掌、小腿嘅筋腱，我哋可以先放埋一邊，就係做翻我哋核心嘅位置先。記唔記得做幾多下？我都冇數到啦，邊講邊做。咁但係你哋咧一路聽一路學緊嘅時候咧，自己再做嘅時候就可以掌握翻啊！我究竟係做咗幾多下？10下定係20下啦？好，跟住然之後再嚟咯。呢個動作咧非常之好啊，因為咧可以幫我哋開翻我哋個卡腰啦，即係我哋褲袋位嘅位置。咁而開咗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哋個代謝可以變得更加快，連貫翻我哋身體。原來肚腩都可以細啲㗎。好，咁點做咧？首先前腳曲腳，後腳你要睇到啦。好多時咧都會變咗咁樣嘅，前腳90，後腳90嘅。咁我哋盡量將前腳踏前少少，確保我哋個盤骨係有位置可以落到去嘅。咁而我哋咧左右腳咧亦都係盤骨咁闊嘅，因為咁樣先至可以攞到我哋個平衡，冇咁容易左搖右擺。OK， 好，落去 hold 住，慢慢上翻嚟，落翻去，上翻嚟，落去，上嚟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都係真係好難平衡喎，其實我哋可以咧手觸地。手觸地咧，將我哋膝頭哥喺我哋膊頭外面嘅位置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伸直曲，慢慢做。咁當然啦，當我哋身體烏咗向前嘅時候咧，我哋前腳要推直咧，相對就會有啲難度噶啦。咁所以咧，都係睇翻自己覺得邊一個動作你會覺得容易 handle， 咁你就選擇做咗嗰個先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都真係好似有啲困難喎，其實揾教練指導咧，真係相對比較好嘅。
OK， 好，咁曲腳落去嘅時候，盡量將盤骨沉落去，同埋咧最好就係用翻少少 pat pat 嘅力兜翻上前。咁你就會發覺咧，當我哋一做到兜起呢個位置，腳咧 pat pat 咧相對都會更加用力嘅喎。好，直曲。好，當我邊講邊做嘅時候，你哋做咗幾多下？咁我哋咧都係啦，10下為止一組啊，記住 ，OK？ 咁我哋可以10下10下咁樣循序漸進去上。好，前腳曲，後腳直。咁同埋咧，千祈唔好同人比較啦。你見到 Winnie 教練佢落到咁低喎，你係咪都要落到咁低咧？即係未必嘅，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每個人咧跟腱嘅緊緻度都唔一樣，所以做每一個運動最緊要就係量力而為，直腳、曲腳。咁卡文啦就係做咗呢幾個動作啦，從而咧令到佢個盤骨慢慢收翻入去 pat pat 咧相對冇咁大嘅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哋都要留意自己嘅飲食啦。如果你話我成日都食濃味嘢啊，食好多汁醬啊、鈉好高嘅食物咧，其實講真嘅，下身咧都真係相對容易水腫嘅，尤其是坐得多嘅朋友仔。所以咧，自己控制一下飲食，揀下食物之餘，都可以做翻我呢一 set 運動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咁今個星期大家一齊做咯喎！鍾意我嘅分享，記得追蹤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